下嗰度有咩姐姐喺度？今日做乜嘢啊？今日用一日農夫啊嘛。係啊。一棵咧係有絨毛嘅，係啊，咁你所以咧你就去。行啦，繼續。棵冇啊，冇咪唔係咯。白色金魚係喎，白色金魚係 spider。翻唔到，咁啊種之前咧都有啦。我哋種緊呢個係咩嚟？唔使太深嘅，中間啲呢個唔係咁啊，家姐唔使咁明，佢遲啲都會直翻嘅，唔使擔心。嗰邊連埋個餅餅啊！摘完翻去咧，浸一啱啊，超市又得啊！係啊，得㗎嘛，白椒水。嗰邊你又摘咗啲咩啊？show俾爸爸睇下。挖埋佢出嚟，你挖埋佢出嚟。好似個人咁樣啊！